近期咧都有一啲客戶問我Miss Chow 點解意外保險或者醫療保險喺續保嘅時候，似乎都保費有啲加價喎？咁個原因係乜嘢啊？我都想咧講下咧，過去疫情呢幾年咧，其實喺保險賠償裏邊咧，都發生咗一啲咧比以往好唔尋常嘅賠償個案，俾大家了解下嘅。首先咧就係意外賠償啦。其實咧過去呢幾年咧，保險公司咧就發現，咦，點解有好多人客就經過一啲可能物理治療中心啦，咁咧就開一啲咧比較大銀碼嘅單入去 claim 意外保險嚇。咁講緊大銀碼嘅可能係3萬4萬。因為以往咧可能我哋做物理治療咧，如果你話當850蚊一次或者1000蚊一次，通常如果我哋真係意外受傷，可能睇5次啦物理治療，或者可能睇8次10次，咁都係有咁嘅機會嘅。睇一次物理治療1000蚊，咁如果睇10次都係1萬蚊啫。但係突然間有咁多物理治療嘅單入到嚟，係入幾萬蚊嘅，保險公司就覺得咁奇怪嘅。當中最後我哋就知道咧，就係有一啲人啦，咁佢哋咧就可能留意到保險公司喺賠償裏邊都比較寬鬆，咁於是咧佢哋就亦都可能用一啲手法啦，喺東張西望裏邊都有講過嘅，就係咧去叫啲人客即係去參加佢哋嘅一啲物理治療嘅package咁而咧佢哋又可以幫佢申請保險賠償，就 claim 翻嗰啲費用。嗱，成個程序咧就唔同咗嘅。保險就係保意料之外啦咁你意外受傷整親，我哋去做賠償，你需要做物理治療，當然冇問題啦。但係調翻轉就係今日由一間物理治療中心跟住就叫佢買 package。跟住調翻轉就話叫佢買保險，跟住可以 claim 翻個保險費又好，或者 claim 翻個治療費都好咧。咁似乎咧就有點奇怪咁當中咧即係亦都會唔會係有一啲即係利益個問題咁最後當然就即係有一啲嘅不良嘅手法嘅可能治療中心又好，甚至乎東張西望都有講過啦有啲最後個投保人係 claim 唔翻啲錢啦但係就治療又做咗啦，錢又俾咗啦。喺呢啲情況裏邊咧，開頭一單 case 做，咁保險公司未必覺得有咩問題嘅。但係喺一段期間半年之內，突然間有好多咁嘅 case 咧，咁即係話，有好多人用緊呢個手法去利用保險就去做治療，但係而嗰啲係咪真實係意外受傷呢？好多時咧喺意外受傷裏邊咧，我都會提人客啦。意外保險咧，佢係保障意外受傷、外來物件撞擊身體，令到身體有表面傷痕，跟住去跟進啦。咁當然，如果你話嗰啲係跟腱 MRI 照到出嚟有事嘅，咁我哋都可以跟進嘅。但係如果你話係勞損咁其實意外保險就唔保勞損喎但係事實上可能市場上有好多投保人佢哋都唔認識變咗佢哋就想利用個意外保險、意外賠償而去就跟住揾物理治療師就去做治療，就諗住跟進好自己嘅勞損呢一 part 就根本就唔屬於係意外啦。大家要留意咯即係唔好用錯嘅方法去用錯咗嘅保險賠償，亦都唔好用錯嘅理解因為你一廂情願以為咁樣賠走，但係事實上根據個法規，事實上我哋係保意料之外嘅事啦，唔係保長期勞損筋骨。咁如果即係你知啦，人年紀大，個個都有機會有勞損嘅啦，個個老咗先嚟買意外保險，保險公司邊度賠得到咁多 case 咧嗰個計保費係精算計係保意料之外嘅事都因為突然間有咁大量嘅賠償咧，保險公司開始調查啦，都即係有一啲可能係由ICAC 去跟進啦，即係唔知大家有冇一啲即係個人利益嗰啲影響啦。OK。好啦，喺物理治療嘅賠償突然間咁
多嘅時候咧，同我哋預先計保費嗰個意外受傷咧就係兩回事啦。保險公司有咩策略去控制嗰個賠償比率咧？就首先第一啦，咦會唔會特別有一個保險顧問成日都入呢啲賠償嘅咧？咁公司咧就可能會因為佢賠償比率太高就停唔俾佢再買意外保險啦。另外咧就係、咦會唔會有某一個客戶長期都入呢啲賠償嘅咧？即係唔正常嘅賠償額，保險公司咧喺意外保險裏邊咧都有權第二年咧唔俾佢續保嘅咁但係計保費咧加價就係成個盤去計，成個保險池去計噶嘛。保險公司要繼續營運，咁佢就去計啦。譬如我哋都有好多好乖好守規矩嘅客噶嘛，咁啲客就覺得哎呀我都冇咁聽過，但係我又要加價咁其實我哋最緊要就係整體嗰個遊戲規則。如果原先冇壞分子，大家跟翻正常嘅賠償咧，係老實講，我哋意外保險真係幾十年都未加過價，冇調整過。但係喺疫情呢幾年，突然間有咁多不正常嘅賠償入到嚟嘅時候咧，其實保險公司一定要實施一啲措施去控制同埋去檢討而家新出嘅意外保險 plan 裏邊咧，亦都有好多限制啦。例如賠償嘅次數啦，或者賠償嘅金額啦，喺物理治療嗰度。即係呢個世界就係咯，即係如果冇賊嘅，咁我哋又唔需要有法例啦。即係正正常常去用份保單咧，正常嚟講就只不過我哋攤分全香港所有嘅投保人，大家係分散嘅風險啫，又唔會特別加個客其實係全世界大家都一齊去分攤嗰個成本啦。咁嗱，呢個咧就係意外保險其中一啲賠償影響到嘅保費啦。而另外一個咧就係過去疫情呢幾年咧，亦都係有一啲壞分子啦。咁佢哋咧就留意到，咦保險公司打油咧都可以賠到喎醫療保險，因為係過濾性病毒啦。咁賠到係冇問題嘅。正常打油咧，即係就算你個身全身都係都好啦，其實都係萬零蚊啦咁但係咧，亦都疫情呢幾年咧，就係有好多不正常嘅賠償個案入到嚟，就係賠5萬甚至乎10萬就寫打油。開頭保險公司都係啦，都要照賠㗎啦佢寫入嚟，但係發覺咦點解短期之內6個月1年，哇不停有人咁樣入，而係咁大銀碼嘅咧？當中可能都發現到原來咧有啲客戶咧就其實可能佢唔淨止打油，可能佢去到嗰個醫美中心咧，其實佢就係又做埋其他嘅護膚治療或者其他嘅脫脈治療類似咁啦但係咧就可能又冇寫落去 claim form 啦，就一條數大數咁叫醫美中心就出收據啦。保險公司發覺哇唔得喎，個個都5萬10萬咁嚟賠打油，但係呢個又唔係一個合理慣常嘅收費。於是咧，保險公司咧就出咗一啲內部指引啦，就係第一啦，鼓勵啲客人用網絡嘅診所去做打油啦。第二咧就係打油咧，每次咧上限咧都有一個費用嘅咁如果超出嗰個上限費用咧，因為門診手術嚟噶嘛，咁咧保險公司咧就即係要個人客自己俾嘅差額啦。佢呢幾年就喺打油嗰度咧都出好多問題亦都係就係有啲壞分子睇到個漏洞啦。即係喺嗰邊嘅賠償咧要控制啦，係啦，要調節啦咁同埋都係啦會唔會有特別邊一間治療中心，其實佢就專係入啲5萬10萬嘅打油 case 入嚟咧公司都會去做統計啦。同埋有冇特別一啲 agent 專係咁樣入賠償入嚟嘅咧即係專係佢嗰啲 case 普通同事打油就萬零蚊就打到啦，但係佢入親嗰啲都5萬10萬咧咁保險公司都會有內部嘅一啲指引去控制嘅賠償比率咯。呢兩單咧，我覺得都係近疫情呢幾年咧比較不尋常嘅賠償發生喺保險界咁我亦都希望咧所有投保人去知道啦，個投保人咧係好少會違規去做呢啲嘢嘅，或者
投保人亦都未必知道邊啲係違規嚇，一定係有一啲壞分子睇到個漏洞，跟住就教育啲投保人，喂，可以咁樣去搞賠償喎嚇，勞損都得喎嚇，或者你話打一兩粒油，不過咧個身體其他嘢又去做醫美喎，影響咗成盤嘅賠償比率。公司見到哇賠得咁多錢，即係我哋一定要控制。究竟我哋點樣有啲咩措施去令到成盤數做翻健康啲，同埋令到投保人或者顧問，甚至乎嗰啲診所，佢哋都知每人嘅責任係啲乜嘢呢？今日就講呢兩個例子俾大家知道啦。其實保險公司咧要經營其實唔係咁容易㗎嚇，因為即係騙子就層出不窮啦，係嘛？咁希望大家所有投保人都體諒啦，即係唔係淨係保險公司賺錢，而係要大家都三贏。三贏意思就係客戶都要贏啦，係嘛？客戶攞到佢要嘅服務啦，用到一個合理嘅保費啦，儲錢又有一個合理嘅實現率啦，顧問又有佢佣金啦，咁保險公司又可以正常咁運作啦，用一個正常嘅經營成本啦，呢個先至係健康咯。我係 Miss Chow 啦，咁過去疫情裏邊咧，我就製作超過365條保險知識短片，希望投保人覺得保險嘅存在價值同埋保險顧問嘅存在價值，如果你都認同嘅話咧，記得俾心心啦，係啦。咁如果你話喺過去疫情裏邊，你覺得做嘢做得唔係好開心喎，你又好想揾份新工，咁可以 DM 我啦，大家做合作夥伴啦，大家飲杯咖啡交流下，下次見。